移民可能係開啟你人生新一篇章嘅大門，就好似有第2次機會咁。有啲人會選擇喺呢個階段入邊追求悠閒嘅生活，有啲人會喺事業上邊開創新嘅天地，重新出發。有啲人更加會選擇有挑戰性嘅方式生活，嘗試喺香港未必會做嘅事，做老闆。阿媽，我得咗啦！而今集我哋睇下佢哋點解會願意嘗試冒險，但係香港個租金咧，真係壓力好大。點樣打開佢哋人生新嘅一頁。呢度今過到嚟係新移民，冇嘢輸啦，係啊，冇嘢輸啦，唔係你有個 terms 嘅喎，但係唔講得㗎嘛。佢話佢係做嚟㗎。我知道咧利物浦咧有間新開嘅餐廳係香港人開嘅鋪頭啦，咁我哋趁今日得閒，曼城揸車來利物浦，就一於試下好唔好食？好啦，我陪你試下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嗌咗個泰式青咖喱啦，同埋日式嘅咖喱雞啦，兩碟咧睇落都真係非常之大碟啊！仲有呢一個炸雞翼，快啲試下好唔好食先。難得係香港人開嘅餐廳，我哋不如捉個老闆出嚟傾下偈啦，好嘛？好啦，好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請咗兩位老闆，阿榮同埋阿 partner。Michael 係咩 partner 咧？生意 partner 啫，生意 partner。OK， 講笑啫。咁兩位同大家介紹下啦，你阿榮先啦。我本身係個廚師嚟嘅，都喺香港都做咗前後20年啦，20零歲入行，咁而家都40幾啦。不過我又唔係話真係一個好真正嘅廚師，其實咧可能開頭係一啲街檔啊，大細檔都做過嘅，咁之後咧就跳咗去做產品發展，跟住就再跳埋去做文職廚師，跟住咧再教人煮嘢食，有啲 cooking class 嗰啲嘢，跟住之後咧就去咗啲老闆身邊嘅廚師度咯，之後就直接到嚟咗呢度啦。但係我知道你係中泰混血兒啦，咁會唔會你拿手好戲都係泰菜啊？有啊，如果譬如泰國分開4個部分嚟計咧，我咧就偏向寮國菜咯，因為我媽係泰北嘅人。咁所以寮國一啲特色嘅嘢咧，我都會由細對到大咯。咁啊 Michael 咧，Michael 好似咧喺英國咧係做一個大型連鎖嘅餐廳喎。係啊，其實我喺香港都係做飲食嘅，不過就唔係做廚房，唔係做廚房。咁就做樓面，做咗樓面嗰 part 啦，做咗我諗超過20年啦都。咁就嚟到英國就啱啱落地嗰陣時就啱啱揾份工，就係喺一間大型嘅連鎖餐廳裏邊做廚房咯，咁做咗2年啦。咦，咁啊聽兩位嘅阿榮同埋 Michael 個 background 啦，其實之前咧都係打工為主啦，係咪都係第一次創業咧？冇錯。繼續睇片之前，我哋睇下今集嘅贊助商，多謝 Surfshark VPN 嘅贊助。Surfshark VPN 咧，可以喺你上網嘅時候加密你嘅網絡數據，防止黑客入侵，更加可以喺你網上購物嘅時候啊，好好保護你嘅個人資料。係啊，好重要㗎。尤其啊係信用卡資料啊，同時佢可以解除網絡嘅限制，同埋方便你登入外國網站瀏覽，揾平機票同酒店啊都話咁易啦。Surfshark VPN 嘅優點點止咁少啊！佢仲配備咗 Clean Web 嘅功能，可以阻擋惡意廣告同埋惡意軟件嘅入侵，可以提供更高嘅安全性同埋私隱嘅保護啊 ！Surfshark VPN 咧仲係冇設備限制嘅喎，無論你有幾多部機都可以一齊用啊！每個月嘅月費咧，更加連一杯咖啡價錢都唔使喎。阿春，係咪好抵啊？係啊！有興趣訂購 Surfshark VPN 嘅朋友，可以喺下邊條 link 輸入優惠碼 CHUN 春，就可以享有特別優惠啊！而家升級 Surfshark One 嘅套裝，仲會送多你5個月嘅免費使用期限，仲有 Surfshark VPN 仲有提供30日嘅免費退款保證，即係話如果你申請咗覺得都係唔係咁啱用，係可以喺30日內免費退款㗎。未訂購朋友快啲行動啦！聽到Michael 同阿榮介紹完自己之後啦，咁我又好奇怪啦，點解呢間鋪頭叫 Cooking Papa 嘅咧？係咪玩得 Cooking Mama 多咧？點解咧？點解咧？因為 Papa 咧，我哋嘅原意係2個爸爸一齊煮嘢食嘅，咁同埋都係爸爸。係啦，因為我哋2個都爸爸嚟嘅。通常爸爸煮嘢食俾啲小朋友，自己嘅小朋友啦，咁通常都唔會就落太多嘅添加劑啊，或者味精啊，令到佢哋食嘢健康啲啦。咁我哋想用翻呢個主題啦，係咪咁啊？即係呢個 idea。呢個 idea 啦，係啊。Exactly。係啊。即係愛，最緊要有愛啊！哈利。最緊要嘅理念就係唔落味精，係咪？冇錯。係咪都係第一次創業咧？冇錯。其實喺香港咧，我都會有去不停開鋪，但係咧一直都使緊老細錢。咁就知道咧，
個價錢好龐大，即係有老細 back up 咧，梗係使到開心啦。但係咧，一直咧都有啲大家都會發下夢，就係想哇，到底如果我係老細，我經營一間咖啡店係點咧？但係香港個租金咧，真係壓力好大。咁啊嚟到呢度啦，咁啊機緣巧合，其實我哋都睇咗鋪前後都有成年㗎，應該由第一間開始有呢個 brainstorming 去諗，不如試下啦，不如自己做啦。既然呢度個個都話係美食沙漠，其實我覺得又唔一定嘅，都有好嘅嘢食嘅。我哋又想將我哋認同嘅食物帶出嚟啦，有時有啲味道。我唔客氣啦，我食先啦喎。嚇？畢啲飯俾你食啦。有白飯食都好啦，你快啲畢啦。你食白飯好啦。好啦，你唔好講咁多嘢啦，快啲畢啦。正啊！你最中意食飯？係啊係啊。你晚餐唔使食啦，阿春。好啦，等我而家即刻試下個日式咖喱先。本身咧我就中意食日式咖喱豬扒多啲嘅，不過咧嗌嘅時候咧，因為老闆話雞咧就會好食啲，咁啊叫我哋試下雞先。真係好食喎呢個！其實咧我已經浸晒啲咖喱汁啦，咁呢個炸皮咧都依然係脆啦，同入邊啲雞肉咧都好嫩好味，果然係冇推介錯啊！嗱，咁好多香港人嚟到英國咧，都想創業，好似兩位咁啦。咁一定要遇到好多問題嘅喎。咁你哋當中會唔會遇到好多困難啊？關難過關過。有好多部門嘅嘢咧，我哋唔熟，我哋係要不停打電話去問先知。咁但係好彩嘅 paperwork 嘅嘢咧都順利嘅。遇到有時棘嘅嘢就係一啲咧你估唔到嘅意料之外嘅嘢啦。譬如我哋講下買雪櫃啦。係啊，我哋遇到騙案啊嘛，雪櫃。係啊，因為我哋上網買一個雪櫃啦，咁送到嚟咧，咁個 delivery 嘅司機咧就擺低咗，咁佢就走啦，咁又冇叫我哋簽收，又冇成，咁後尾我哋一拆開都發覺雪櫃咧係成個係爛嘅，我哋打電話翻上去同佢講話，喂，我哋呢個雪櫃係唔得喎，要求佢退貨，跟住佢就話我哋收貨嗰時要 check 清楚喎，如果唔係我哋唔會退嘅喎，就算 even 佢嚟收翻都好啦，佢要收翻我哋200幾磅運費啊！哇！係啊，佢係鋪頭定係即係 Facebook 嗰啲？佢唔係，佢係間 online 嘅公司嚟嘅。咁嗰日一壞咗雪櫃，晴天霹靂，咁就係要開檔啦。跟住咧，我就即刻攞部電話一篤，咁啱Black Friday 有特價，求其一撞手上，喂，係呢隻款嘅雪櫃嚟，一篤，哇，有30% offer，咁啊再篤落去啦。跟住好熟口面喎。跟住咧就嗌老婆咧去喂，你幫我過錢，我哋用最快時間 delivery。咁啊好啦，即係當日嚟到啦，一嚟到咧，點知咧個司機咧哇，雪櫃其實都唔細啊，好高身嘅。咁但係個司機咧係一個伯伯。一個60、70歲嘅伯伯揸住架大車落，仲要自己搬唔到，我哋去搬。咁其實原來如果留意啲細節位呢，其實我哋係唔夠經驗啊！呢啲其實已經係一個有少少嘅陷阱嘅起因嚟嘅。其實佢係我哋要自己搬咗先啦。如果有啲咩意外呢，其實某情況都關我哋事嘅。咁呢刻我哋仲未簽收，而我哋又係覺得信任啊，我哋冇諗過會遇到呢啲事啊嘛。咁我哋自己搬入去，咁佢我哋冇簽收，我諗係佢哋幫我代簽收嘅，我哋都冇意識。咁啊，同個伯伯講 say goodbye 走咗之後啦，咁我哋就好開心喺度開箱文啦。咁一開箱就發覺頭尾爆晒，成件事係爛嘅。跟住咧，咁啊嗌老婆，喂，追魂 call 發生咩事？到底咩問題？跟住咧，我哋呢一時候咧先翻得到，原來咧喺網上咧啲群組咧，即係關於呢一間公司嘅嘢咧，原來已經有一堆錢貨喺度，大家都有一堆苦主。跟住 that's why 點解佢會話收翻你 OK， 你要退貨200磅啦，200磅攞走啦。咁其實原來我覺得哇，呢盤係一個生意嚟嘅，即係其實係一個伎倆嚟咯，一個詐騙伎倆，即係個個都係咁樣。係啊，咁我就即係飲恨就係覺得，唉，點解唔做多啲功課先咧？係太心急咧，一嘢撳咯。因為我呢排成日喺度網上買嘢，我都係咁爽撳 Amazon 咁樣。其實我都成日都見到咧 Facebook 嘅彈啲廣告出嚟咧，嗰啲電器會離奇地平嘅，有啲係啊。跟住我就諗，咦，係咪假嘅？仲要我講廣東話，仲要聽得明我講係我想要雪櫃喎。即係其實我嗰期就係咪就喺度，我冇刻意去撳㗎，但係係咪收音？點解我話想要雪櫃？即係廣告彈出嚟。係咯，不過可能我哋都係想開餐廳嘅嘢，所以有 search 好多餐廳嘅用具。咁啊，呢個當係教學。教翻鳩嘅。點啊？又俾咗200幾？有樣好。其實如果真係要告誡咧，其實咧
某一個信用卡唔識開名啦，佢其實可以咧去幫我哋處理咗呢單事件啊。係啊，不過但係仲係一個訴訟上邊，我哋可以攞翻啲錢嘅。但係因為佢咧，我哋將件事話翻俾 Card Centre 知，Card Centre 知道之後咧，都見到佢有前科，咁就 hold 起咗個交易。咁咧，如果最好嘅答案咧，我哋係可以全套攞翻錢嘅。但係我哋要俾時間對方上訴，即係可能佢有佢嘅理據，咁我哋都要俾啊。呢個其實係一個幾好，即係唔係最差嘅情況咯。我咧就本身好中意食泰國嘢嘅，特別係青咖喱雞飯。唔該，青咖喱雞飯就青咖喱啊！老闆話呢個汁咧係完全冇加水嘅，一滴水冇加嘅，非常之足料啊！好好食，個汁係好正喎。好彩我頭先都食咗啲飯啫。係咪好足料啊？好大份啊！大家都見到。但係咧係，如果唔食得辣咧，我建議大家咧就唔好嗌呢個。如果真係食得辣先好嗌啊！我覺得呢個屬於中辣度啦，春媽就應該唔得啦。但我 OK 嘅，我 OK。呢間鋪係啱啱開冇耐定係開咗幾耐？我哋而家開咗10日到啦，14日係咩？14啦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咗14日 ，OK， 14日，即係兩個禮拜到。你用咗幾耐時間開啊？呢一間鋪頭一接鎖匙24日就已經接阿 Michael 幫手裝修油做一啲自己整㗎，自己整係啊，又我太太又有咯。太太其實我都唔係專業，咁我又負責整下啲燈啊，換下啲係啊，差唔多全部牆啊，跟住個吧都係自己重新再整過啊，咁犀利嘅，換下啲牆紙啊。但係本身係識唔識做即係裝修啊，或者又有投資嘅？不過我屋企都係自己整㗎嘛，咁所以試下咯，乜都。我屋企有啲乜嘢換水喉啊、砌屋仔啊，都係揾佢。都係阿 Michael。如果香港人有啲咩裝修想揾我都 OK 嘅。你哋係咪嚟到先識㗎？我哋係鄰居，係啊，係呢度嘅。係呢度鄰居啊，係啊，唔識㗎。咁啊機緣巧合之下，即係夾到我都想開鋪嘅，但係我希望諗住係個女大少少先至去諗嘅。但係又係啦，天時地利人和啦，資金許可咧，不妨一試，因為係第二人生。係有好多嘢之前一直綁手綁腳，而家可以不妨搏一搏。不過我咁樣講，我唔知啊，可能希望我哋頂得住咯。你14日啫喎，你講埋啲咁嘅嘢嘅。唔係啊，因為我要負責危機處理，我要諗好多危機嘅嘢，我唔可以俾大家跳脫得滯。同埋香港大家都可能好多香港人都係有份長工咧，即係如果喺香港咧，其實。即係你會好多顧慮㗎嘛，即係你有份長工，你年尾又有幾個月 bonus，可能有機會，跟住又好個鋪租又好貴，即係好多嘢諗，你唔敢去跳出去嘅。呢度根本上我哋要過到嚟係新移民，跟住可能就算揾份工，最低工資可能有時多1-2磅，即係就算你轉邊份工都差唔多。咁你做唔到啦，真係我哋真係搞唔掂啊！最多打翻工啊，即係冇嘢輸啦，係啊，冇嘢輸啦。但係香港會多啲顧慮啊嘛。咁又係，我都覺得啱。係，所以喺英國咧真係好多可能性，即係唔一定話做好似香港咁啊，打死一份工啊嘛，係咪？嚟到可以試下咯。試下咯。我覺得佢真係做到日式咧，係嗰個日式嘅感覺；泰式咧係泰式嘅感覺。好廢啊，係咪啊？講得。究竟佢知唔知自己講緊乜㗎？即係嗰種日式嘅吉列雞扒咧，係真係做到日本嗰種定食嗰種嘅 feel 咯，即係嗰個味啊！我係咪講得好廢啊？都唔係嘅。喺對面街嘅右手邊，佢有畫咗位。雞翼。你呢度冇位咧？我哋係咁遇完呢個騙案之後，仲有冇啲咩奇形怪狀嘅嘢咧？同埋我哋開咗鋪第2日開始咧，就好多電話打嚟係扮呢個 Just Eat 啊，同埋扮係我哋覺得佢係應該係扮，因為佢正常英國人做嘢係唔會咁勤力噶嘛。佢一日打10。呢個不代表本台立場。
10個電話嚟喎，仲要係7、8點都照打嚟嘅，收晒工嗰啲時間。我哋 just eat 打嚟㗎，你哋有個要 update 個部機啊。如果你唔 update，你哋接唔到 order 㗎。跟住就可能要問你啲個人資料對翻係睇下係咪你公司啊。目的係想要個人資料啊，係啦，就係大家要小心。如果有啲位，佢可能會講到好型好聲嘅，因為你啱啱開鋪有好多嘢咧係忙緊，跟住你又信係咪自己個電費或者水費有啲嘢係爭啲啊？咁佢又講得出你啲資料，你就好容易踩中個陷阱。我哋就盡量就係應該知就知咯，鋪頭嘢應該知就知咯。但係太貼身嘅嘢咧，嗰啲就開始要警惕自己。咦，因為我哋已經中咗雪櫃一單嘢，個人咧嘅壓力做好多㗎啦，跟住就會警惕咗。跟住你發覺呢啲伎倆聞到味，咁你就開始就可以最簡單就收線。即係唔好俾佢捉到你心理，因為佢就疲勞轟炸你。我真係冇聽過喎，即係原來開鋪都有咁多騙案嘅嘢喎。所以大家開鋪真係要小心。頭先入嚟嗰陣時咧，咁我哋就問寵物可唔可以入得嚟啊？不過老闆咧就話，因為咧業主咧租俾嗰陣時就話業主話唔俾寵物啊，所以咧佢暫時都唔會招待寵物住。但係咧，因為依家係試業階段啊，咁啊見到春卷咧都喺車入邊，所以咧就可以破例俾我哋入嚟一次啊！喂，後邊有台香港人食下喎，你快啲問下人哋好唔好食啊！唔好淨係得我哋講啊，人哋唔信我哋啊！嚇！我去啊！我有啲驚喎，人哋唔知制唔制嘅喎。我問下啦。我哋去真實小庭。我你影佢多啲片。哦，好。兩個一齊影都 OK。好，你哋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好啊，非常好。好食啊，同埋都好大條黑。哇！你食得晒喎。係啊，我本來食唔晒㗎，但係你睇下清晒啊。好犀利喎！企啊呢個兩個都非常好嘅。日式咖喱雞。我嗰個係牛嘅炒麵咯。哦。係啊，值得推介。值得推介。好味。係啊，唔係淨係得我哋講嘛，因為。係啊，同埋好開心見到你哋咯。多謝。最開心嘅就係見到你哋。多謝。我話貼得出卷。好啦，多謝晒。咁同埋你點解你哋會揀利物浦呢個地方，唔考慮其他地方啊？因為本身我哋住喺度嘛，我哋本身住喺度，係啊，咁梗係揀翻個啲自己熟啲嘅地方咯，係啦。係我哋係咯，咁啱就回帶翻，我哋之前話睇過，啲睇到第6、7間鋪。6、7間。係啊，6、7間啦。咁有啲認真睇，有啲 hea 睇啦。因為一行埋去就 feel 到個檔唔係自己想要，係啦，或者有啲個檔有好多潛在問題。咁而呢個係最簡單嘅 start up 咯，即係容易起手咯。咁我哋就試下咯。係啊，即係佢本身係前身係都係餐廳，一間係早餐檔 bistro 嘅檔，簡單嘅輕食嗰啲咁樣。咁如果你做一啲簡單流轉嘅嘢，我哋都做到咯，係咯。同埋佢依間鋪有晒 license，我哋就轉名就 OK 啦嘛。同埋佢真係啦，咁就唔使。如果唔係，我哋之前睇過一間就係嗰啲抽氣啊，全部都唔合格，要我哋重新再整過晒。咁我哋揾人報嗰價，個價錢都幾貴，咁所以咁睇啱呢間就佢乜嘢都合晒規格，因為咁啊有埋酒牌啊，咁我哋就簡單係啊，所以可以極速1個月完成晒所有嘢就可以去到頂手翻嚟㗎。係啊，頂手啊！我哋都買佢嘅架餐咁用翻咯。咁啊方便啲咯，我諗最快可以最快可以開到鋪啦。係啊。OK。頭先咧都有同老闆傾下偈啦，咁其實咧佢哋咧都好想咧開放俾寵物入嚟呢一間餐廳一齊食嘢㗎。不過咧，因為呢一間鋪頭嘅業主咧就唔係咁想咧，暫時唔係咁想有寵物入到嚟，咁所以咧佢哋而家咧都仲喺度傾緊，睇下會唔會遲啲咧有機會開放到俾寵物一齊入嚟咯。有一橛都係 local 客啦，咁我哋都未話真係放棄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佢哋食。佢哋覺得嗰啲係亞洲嘢食，但係佢唔係我哋喺香港食嘅味道啊，係啊，咁所以我哋係想做啲我哋，即係我哋唔係淨係做香港嘅菜，但係我哋係想做啲係香港人覺得係啱食嘅味道，我哋覺得好食嘅味道，希望佢哋都覺得好食咯。但係而家暫時嚟支持咧，呢兩個擺咧，其實都好多香港嘅朋友嘅，咁佢哋都 request 咧，想係走香港路線嘅食物嘅。呢個理念係好好嘅，但係咧我有啲擔心係，因為始終咧呢度都係英國啦，最大部分嘅客都肯定係 local 嚟嘅，你一定要 cater 到佢哋。冇錯。咁嚟緊咧，其實我哋特登好 open mind，因為我哋咁樣講咧，我哋係想頭一個月咧係試乜嘢可能性，唔否定任何可能性，乜嘢都試。咁咧其實咧嚟緊咧 Phase 2咧就會開始變，就要有答案，包括營業時間啦、
因為我哋暫時而家咧係全天候㗎，我哋係想了解埋個早餐，直至去夜晚到底係咩人流啊，或者因為其實區區唔同，我哋想感受下到底呢一區到底，因為大家香港人係外來揸車嚟嘅，咁自己 local 嘅 labour 佢哋係點樣過嚟幫我哋買嘢食？咁所以我哋可能自己都會做一啲宣傳啊，media 嘅宣傳啊，或者我哋連派傳單都計劃緊，即係都係嘗試做。我哋都用自己最平嘅手法去諗咗先咯。我都唔係話特別好中意煮嘢食，我真正嘅技能係把口，我係 make 大家 happy， 即係點樣透過煮嘢食去令大家開心。過往10年嘅工作，我係氹大家笑住入嚟，笑住走嘅。唔係你有個 terms 嘅喎。但係唔講得㗎嘛。佢係做舞男嚟㗎。我呢個係私房菜。係啊，私房菜舞男。係咁樣。我係氹到大家好開心、好歡欣咁離開。呢個唔係好高收費嘅舞男。嗱，我聽你咁講咧，就最想就係啲顧客嚟到食得開心咁走啦，係咪？係。今日真係好多謝兩位即係接受我哋嘅訪問啦。咁我哋都好希望咧 Cooking Papa 呢一間餐廳咧會非常之成功啦。咁亦都希望多啲香港人咧，無論你係咪住喺利物浦又好，你住喺曼城或者周邊嘅附近嘅地區咧，都可以不妨嚟試下，因為 Michael 同埋阿榮嘅心血嘅餐廳。多謝，感謝。無論你嘅選擇係點樣，移民都係一場挑戰。再喺海外自己唔熟悉嘅地方創業，更加係一場艱巨嘅挑戰。今次訪問 Cooking Papa， 雖然鏡頭入邊只有2位爸爸，但係幕後支持佢哋嘅係2位爸爸嘅屋企人，佢哋全部都一齊支持實現佢哋嘅夢想。喺未知嘅前路上面，我哋期望呢2位爸爸能夠繼續將亞洲美食嘅魅力帶俾本地人，而且喺呢個新嘅環境入邊揾到屬於佢哋自己嘅位置。希望佢哋能夠喺呢一片陌生嘅土地上面，繼續創造出屬於佢哋自己嘅成就。我哋食嘢，食嘢先。唔好意思啊，唔該晒。多謝。嚟嘅啦，我可以等。係啊，綠茶。哦，多謝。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阻住你哋。頭先我因為使唔使煮嘢食先啊？巴拉巴拉巴拉。